今次帶大家去到內蒙古嘅首府呼和浩特啊！咁由於咧香港係冇直航去內蒙古任何嘅城市噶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星期四晚收工即刻搭高鐵返深圳啊！咁然之後我哋就食咗啲嘢，再揾咗間影院捉道過夜。第二朝早機就飛去內蒙古嘅呼和浩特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內蒙古4日3夜之旅。我哋啱啱咧遇到咧同一班機，但係搭第二架包車過嚟嘅人，原來咧都係香港人嚟嘅。行程咧我哋只有最後一日唔同，我哋最後一日就係去呢個博物院，佢就去多一個草原。佢個團就1500幾，我哋個團就888。不過咧我哋咧呢個888咧呢個團咧真係都有啲甩碌。佢今日我哋係冇留到房嘅，不過佢哋應該佢哋自己搞掂啦，啱啱。冇錯，不過好似有陣漂白水味。哦，還好喎。咁漂白水味都好過其他味。嗰個煙味啊，做咩？冇啊，我見佢有煙灰缸喺度，係可以食煙，但係都冇煙味。可以食煙啦，呢度你見應該都唔理呢啲嘢㗎啦。咦？哦，個馬桶喺度。哦，馬桶睇落 OK 啊，沖涼嘅。兜頭淋花灑喎有。張床拍個照先。正常啦，正張床。哦，有暖管嘅呢度。都係咩？跌咗落嚟啦！你個嘢。開始啊！我哋嚟到呼和浩特嘅第一餐啊，而家仲係朝頭早。咁啊呢間叫做老衰園啊，係呢邊嘅一間連鎖店嚟嘅。咁啊主要就係最出名係食呢個燒賣。羊肉燒賣有好多種味嘅，我哋即刻去試下啦！連鎖餐廳嚟講，會幾好食。1兩燒賣，1兩係8隻。好唔好食啊？佢好濃味啊！我覺得咧會好口渴啊呢個，但係咧，但係佢唔係難食，佢幾好食嘅。即係呢啲係可能我哋唔係好食得慣，我平時都食得重口味啦。呢個仲重味啊！我哋嚟到內蒙古博物館啊！哇，我哋玩晒！係啊！冇人㗎。係啊，不過落雨啫，淡季啊嘛，天氣唔好啊。我哋咧而家入咗嚟呢個係內蒙古博物院，咁咧佢就話係要先預約先至可以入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微信嗰度預約咧，因為我哋冇內地身份證咧，所以咧一路都搞唔到。跟住咧佢頭先去到門口咧，跟住就個secure 就完全唔使。secure 係非常之精簡嚟，煎吧，煎吧。跟住就嗰個肥仔凍到咧講嘢都好細聲啊！嗰啲真係冇乜用喎，我哋睇啲呢度先有嘅嘢啊嘛，嗰啲周圍都有啦，咩石器時代、青銅時代都係嗰啲咁嘅花樽啊、樽啊、壺啊，我哋睇翻佢哋匈奴嘢。我哋去薛丹啊！什麼這邊？定係前面入啊？薛丹關閉咗。冇喎。冇啦。係喎，真係。這邊已經關閉了嗎？什麼？升級改造啊！哦，升級改造。哦。咁嗰邊啦。可惜我哋嘅大寮同埋薛丹都係刪咗。呢度邊關歲月都冇喎，即係呢層係完全冇喎。刪晒喎。我哋呢度冇得睇。全部升級改造喎。淡季有淡季個好，淡季都有淡季嘅唔好，就係啲嘢會裝修，然之後等旺季再開都好嘅，快啲完成啊！呢個行程我哋可以可能去埋公主府添，如果個天氣好。好。中國畫或文物，算啦，呢啲好似冇乜興趣咁。呢個頭先嗰嚿嘢喎，我哋好快已經行晒成個博物館啦。其實佢係得2個展廳啫，老實講，其他嗰啲全部刪晒。真係冇嘢睇喎，得嗰啲臨時展廳咯。又刪埋呢個。
冇得睇，呢度又冇得睇。哎呀，好唔開心啊！我哋想睇啊！快啲睇完走落，我哋去下一個地方睇人哋博物館啲嘢咯。西安博物哇！院嘅呢條呢一隻蛇咁樣喎。今年蛇年啊嘛，佢就係話今年蛇年嘅即係12生肖嘅嘢咯，即係全部都係人哋隔離啲博物館嗰啲相咯。喂，呢隻豬好得意喎！誒，呢個嬲嬲豬喎，呢個叫嬲嬲豬喎，呢隻叫。不過冇得睇真嘢喎。係咯。佢又冇寫佢究竟係1:1啊定1:幾嗰啲嘢，即係咁樣擺上嚟，我覺得有少少唔係咁好。即係呢個耳環有冇咁大啊？即係應該你寫翻大概呢度係呢幅嘢係1:幾咁啊？係咯，呢隻豬究竟有幾大嘅咧？係咯，哇！真係麻麻地。呢個字點讀啊？呢啲係咩字？呢個係盤乸，唔識讀。蟲啊！盤蟲啊！盤有邊讀邊啊？啪！唔識。有啊，有呢個字喎，有兩個讀音喎，一係讀位，一係讀灰喎。盤灰青銅劍，匕首一把。我哋嚟到呢個清公主府啊，清公主府好似係呢個喺塞外啊最大而且保存得最好嘅一個公主府，有4進6院嗰個設計，雙房又唔知百幾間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。睇下你先，阿妹有冇喐？啊？我幫你錄咗㗎啦，放心。唔好啊！呢呢啲重新油過啦，咁你。二門公主府迎送來賓必經之所，迎送禮儀我哋係嘅體來賓啊現中國嘅傳統。俾你睇下咁樣迎賓啊嗱，你要過咗入咗呢度，跟住繼續去。哦，係喎。議政廳啊！正儀廳喎，呢個正儀堂喎。議政廳下面咪？哦，係喎。哦，呢個係呢張凳係公主坐定邊個坐㗎？唔係呢個咪公主坐咯？咁呢個 OK 啊，呢個舒服啊，有兩隻手枕。係咯，如意吉祥啊嘛，應該係公主嚟嘅。哦，係喎。仲有殼啊嘛。係喎。呢個係。仙鶴喎，你兩邊有仙鶴喎，有如意吉祥喎。佢又唔夠闊喎，佢闊就可以打斜咁樣攤嘅。呢個好難坐喎，其實都。義晉園東廂房喎。哇！呢啲先係我想睇嘅嘢啊嘛，頭先個博物館都冇嘅。喂，呢個係鬥獸棋定咩咧？木刻玩具喎。呢個似鬥獸棋喎，你摸下。嗱，呢個狗啦，呢個兔啦，嗰個牛啦。揾人話俾我知呢個究竟係咪鬥獸棋？我覺得係鬥獸棋。呢個清公主府唔止係呢個塞外保存得最完整，原來係已經係全國最完整嘅公主府嚟㗎啦。東廂房。唔知邊係食飯嘅喎。後面先係佢哋屋企，前面係我哋招呼人啊、議政啊嗰啲。張床真係細過我哋依家啲床。介紹皇家婚禮啊，禮儀。哦，橋啊，咁似啲咩台啲觀音咁細咁嘅，坐唔坐到㗎？蒙古唔係好大隻嘅咩？點解呢個複製品複製得咁差嘅？歪嘅？呢個複製得咁差嘅歪，都幾好嘅，可以睇到個寢宮啊。覺得嗰個大哥咧講啲嘢都啱嘅，呢度係坑遊客嘅。呢度一定係啦，我都知係啊。不過你行下啫嘛，即係好似即係你都要旺角都要嚟啊，女人街嘅，你都要嚟行下㗎，係。靈魂醬汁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啊。係嗰啲脆脆的。哇係喎，好多餡喺裏面。好唔好食啊 ？OK 啦，幾好啦，又味道好好食，主要係食嗰啲香料味咯。有五花肉嘅，食到五花肉。呢個係公上酥油肉餅。阿師傅而家喺度猜緊宮廷牛肉餅啊，睇佢兩模好似清真咁。這個是屬於那個清真牛肉嗎？哦。這個要趁熱吃。趁熱吃，我現在是好，謝謝啊。我入下你啊，係咪啊？
我拍咗啦，你食咗先啦，我拍你啦。啱啱出爐啊！啊，佢唔係啱啱出爐啊，佢凍㗎，但係佢好酥脆。係咩？佢佢播咗咁耐，點解會凍嘅？佢凍啊！佢係炸㗎，啊，好香喎！佢雖然凍喎，但係佢嗰熱咧好好食，你而家都好食。唔係佢脆好似咩？印度嗰隻咧 roti 啊，哦，但係炸嘅 roti 啊，呢個係。哦。嘻嘻，我哋準備去夜市食嘢啦。係啊。窄巷子啊，我哋行唔咗呢度睇下。寬啊，咩炸啊？唔好意思，寬巷子。係啊，真係我中文好要奇怪由頭學過啦，妹。哇！啲車亂咁泊㗎喎，知好多嘢食嘅。唔知點食法，你都唔知，你好似點樣坐低喎？羊頭啊，呢度有。哇！羊頭25蚊斤啊！咁係咪即係狗肉啊？狗肉。喂，羊頭賣狗肉啊嘛！前面好似人多啲喎，係嘛？試唔試下？奶豆腐咧，頭先嗰個有個撩我哋就係咁樣，就係做呢啲奶豆腐餅試下咯。我以為佢哋係俾咗錢啊！買咗個手工酸奶。手工酸奶。試下啦！佢話佢係用呢隻咩牛啊？咩絹牛啊？絹河牛啊！絹河牛做嘅。絹河牛啊！係啦。堅嘅佢硬㗎，插落去嗰下。好味啊！好味啊！佢布甸㗎。哇！幾好啊！你走晒味啊！唔錯，酸奶啊！咪即係平時食嗰啲 yogurt 咯，好硬嘅 yogurt 啊不過。哇！哦，奶酪啊嘛，即係芝士咯，係嘛？好食啊！好食啊！我呢個芝士味係麵包嘅芝士味。你拉絲嚟睇下。哦，影到啊！呢個係咩啊？面頭呢個係烤奶酪。哦，佢唔甜啊呢個，所以頭先佢話咧，如果你要加甜，可以加啲煉奶嗰啲。哦，是吧？對，他是喜歡。哦，有冇好食啲啊？我揸得太少啦，不過算啦，唔好破壞佢個原汁原味啊！誒，繼續啦，有新嘢食。哇，奶豆腐，佢我唔奶知用啊，佢係麵包同豆腐同芝士嘅混合體咯。麵包咁樣，佢烤得幾好食啊！脆脆嘅入邊。我哋去嗰度啊，係嘛？我哋揾間最多人食嘅燒烤。耶，應該一定冇死。耶，因為而家係淡季，應該得啲本地人。係啦，我哋嚟到黃圍燒烤。希果乾啊！希果乾。佢話係佢自己整嘅，就冇加糖啊。奇怪嘅東西，好似啲食緊渣渣咁樣，但係佢係酸酸甜甜嘅，一肥一瘦咁樣串。擺喺度啊！但係點解要咁快拎出嚟嘅？佢烤定咗好多。可以啊，但係佢唔係。烤到燶咗嘅你喎，呢個有。條歌咩？誒，佢有牛肉嘅喎，真係。食呢一個叫咩啊？煎餅啊！煎餅果子嘅煎餅，9蚊咁鬼大嚿啊！你嚇，大過手掌啊！冇餡喎。咁大鑊㗎？大鑊啊！冇餡㗎。哇！佢嗰啲醬啊，個包皮啊，同埋蛋咯。哇！好大個麵包啊！係啊，根本佢係麵包嚟㗎。嗰個醬係咩醬嚟㗎？渣地咯，唔係呢個係煎餅果子嘅醬嚟㗎。奇怪，仲奇怪過呢個。呢個已經好奇怪啊！我哋而家咁多人都服嘅，我哋個理論唔啱喎。唔啱我哋口味嘅應該，我哋不如去第二咗。係咯，食埋個麵去咯，食咗幾啖咯。係。我臨走前提咗個男仔唔好點嗰個煎餅啊。可能人哋係真係北方口味都係咁咧。搞唔掂啊！然後啊，嗰杯嘢奇怪酸梅湯啊，三老虎羊肉串，2個半一串，但係佢用炭火嚟燒，犀利！我嚟先啊！哇，
正啊！喂，唔得。我覺得上一間好食啲啊，但係佢呢間熱啲咯。哦，依間起碼出煙咯，都係一般般。點解嘅咧？即係不過佢呢度平咯，死啦！嚟到內蒙古覺得內蒙古啲依樣一般般，真係慘。我哋要求高咗可能，冇咩感想啦。係冇咩咁快。今日食咗咁多先，聽日去草原住蒙古包，拜拜。其實呢個早餐咩都有啲，但係冇肉嘅，有啲菜咯，有啲粉皮啦，有雞蛋嘅，其他咧都係碳水啊。即係呢啲地方咧係冇乜要求嘅，食呢啲早餐，為求食少少嘢飽下肚咁樣，陣間有力去草原玩就算，食完嘢去草原見。嚟到呢個嘅青城驛站啊！大家知唔知做咩咧？我哋今日裝咗呢啲嘅唔知幾多天團咧，我哋嚟呢一度咧係去廁所。哦。之後就坐長途車出去草原啦。OK， 好，去完廁所，上車繼續瞓覺。為什麼有人不鼓掌呢？是因為你們不夠高興嗎？重來一下，好不好？來，帥氣的阿騰，美麗的七哥，大家早上好。早上好。太累了，是不是啊？用咱們東北人來說，太累挺了，對不對？鼓掌吧，是不是啊？開不開心？這樣的安排好不好？所以呢，一定要激情滿懷的去踏在這個路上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高高興興的嘛，是不是啊？我呢，第一是一名退伍軍人，我是消防退伍，啊，我希望呢，這是不是可以得到大家的尊重？是不是？我也守護過老百姓，對不對？啊，我是內蒙古10家導遊之一，10家導遊，啊，所以呢，我的腦海裡面裝的全部都是什麼知識，啊，我在用我的知識去賺我該賺的錢，對不對？所以呢，我是不是應該得到尊重？是，對吧？還有第3個身份，哈森呢是一名大學生，我畢業於武漢大學，所以呢還可以吧？啊，是不是還可以啊？所以呢，我覺得那啥的是吧，都是標籤兒啊。然後呢，那個一會兒呢？您好。歡迎歡迎歡迎。您好，喝一杯。喝一口可以吧？喝一口。可以拍嗎？可以啊。可以，這是3口嗎？可以。再拍你啊！再拍你們啊！哎，沒人嗎？我可以後期做稿。很好很好很好。你自己端杯。哦，我自己端杯。哦，這樣。你把這個幹了吧？這個是他剛。全程錄像啊！哦。哦。乾了。哦。漂亮。歡迎。拿酒來拿酒。倒上。我見佢個碗咧，佢係一個飲完下一個飲水龍咁飲，個口水全部都。唔緊要啦，但係我飲咗好多啊，我乾咗啊真係。好似話會真係蒙古大漢嗰啲嘅。要戴佢嗰啲帽啊。哦，要戴頭盔。咁少冇嘅？幾好個新嘅喎。哎，好正。佢旺季就未必有新嘅啦。1加3 14個啊！14個啊！哦。Say hi 啊！哦，他矮點，要做這個吧？這。踩上去先，係啦，揸住。哦。OK。哇！好快啊！係啊！哦！阿妹，哇！不得了，不得了！佢啲毛好得意喎！哇！我哋翻去啦，回去啦。佢攰啊！我呢隻唞咗大氣咯。頭先嗰隻馬咧，
甩毛甩得好嚴重。係。睇下先。呢個要拎走佢嘅，因為掉落洗衣機我會 GT 嘅啦。我呢個係粗麥粗麥做嘅饅頭，佢係咯，唔係麵粉係粗麥。你而家好打㗎喎，打機啊！我哋被軍訓完一輪落車啦。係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好彩。陰公。我哋個團有好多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團。咁啊，跟住然後咧就啲人咧有啲咧就冇買到呢一個行程，或者乜行程都冇。然之後咧個導遊咧就不斷喺度軍訓。跟住最後都有一堆人冇買到嘅，咁我哋有買嘅，因為唔知下晝嚟到呢一度，幫人帶啊！係啦，唔買嚟參加呢一個開心牧場嘅都冇乜其他嘢玩。其他嗰啲人就話係喺呢度行下，但係呢度冇嘢行嘅，或者喺架車上面瞓覺，但係車唔會開冷氣，好焗嘅。俾我跳啊！來到紅色的草原，你們開不開心？開心。要尊重什麼女性，對不對？對不對？對。對，要回應啊！走了，他們豁然開朗，知道什麼了？團結就是力量。真係訓練有素啊！真係。搞唔掂，搞唔掂。誒，養啊！這個叫做綿羊，知道吧？啊，羊分為兩種。大家呢在你們家鄉當中不知道有沒有出現？哇！呢度係紅色記憶喎。咩啊？紅色記憶咯。咩叫紅色記憶啊？紅色記憶啊！仲企喺度？嗯？企定啦。知靚館喎，烏蘭塔拉紀念館。無論如何要把你這匹馬要去買回來。大家看一下這個蒙古包，這個蒙古包裏呢，總共衣服呢有200多套，男的衣服也有50到100套。上啦！嚟啊！喂，好慢啊！嘥氣。咁點啊？嚇！你唔行埋去摸下佢啊？唔驚啊！你快啲啦！快啲摸佢啦！OK， 1、2、3。1、2、2個半，3啊，3啊。哦，然後這個右手邊就是我們最大的度假村，看到沒有？豪不豪華？漂不漂亮？等等。我哋嚟可以講嘢啊？入住蒙古包啊！啊，係咯，你睇全部都係石屎嚟嘅，都唔係真係蒙古包嚟㗎啦。不過，哇，好多喎！其實呢度有好多間喎。呢個蒙古包我唔擔心啦。佢石屎嚟嘅咁我都，我哋住602號蒙古包。有陣味喎，有少少類似噏味定唔知咩味啊？都唔係啊 ，OK 啊，睇落 OK 喎。好，環廁所睇下先，睇下個呢個位先。廁所有冇燈？哦，
有電視喎，佢話冇喎。佢話有一個睇唔到電視冇。哇，咁得意啊！廁所咁樣嘅喎，哇，沖涼係咁樣嘅。我影個有人睇晒啦，睇個頂最靚。睇下我唔識喎，唔識喎，掃地嗰成一絲汗啦。識就 OK。手100，支付寶啊要，我哋係放水係。點啊咩啊？梗唔放啦。點啊？看一下。太陽都好靚啊！其實呢度嘅景色係唔錯啊。哦，睇下啲牛先。睇唔睇到牛咧？唔知，應該未必睇到啲牛喎。我用自己嘅相機影啦。嚇，馬嚟嘅咩？哦，係馬嚟喎，係喎。未必睇到啲馬喎。由於咧4日3夜行程實在太豐富啦，一集實在講唔晒。記住留意下集嘅呼和浩特之旅啦！睇完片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